各位家長同學，大家好。我今日會介紹尖子數學奧林匹克訓練課程，同埋就住小學5年級第7、第8期分享一啲題目。咁首先同同學介紹一下尖子數學奧林匹克訓練課程先啦。咁佢嘅入讀資格咧就係學生需要符合以下嘅條件，其中最少一項嘅要求。咁第一個就係喺上年度華夏杯全國數學奧林匹克邀請賽初賽晉級賽全國總決賽獲得2等獎或者以上。咁第二項就係喺上年度亞洲國際數學奧林匹克公開賽初賽晉級賽總決賽獲得銀獎或者以上。咁本課程咧旨在培養數學精英啦，令到佢哋喺各奧數比賽中獲得殊榮。探究世界各地精彩奧數比賽命題，深入研習及分析其變化，透過一連串系統化嘅訓練，令到奧數尖子咧得以盡情發揮佢哋嘅數學潛能，喺奧數比賽入邊表現咧就更見卓越啦。咁我哋亦都有頂尖奧數教練嘅陣容啦。咁我哋嘅課程係由香港大學教授領導，奧林匹克數學教練及數學專科老師編寫教材並且指導嘅。除咗了解本港數學課程之外咧，更加經常到唔同嘅地區進行學術交流，曾經訓練出多名全港第一嘅奧數尖子。至於小學5年級咧，我哋會有4班嘅，其中2班喺星期六，2班喺星期日。而星期六嘅2班就係朝頭早9點半到朝頭早嘅11點，第2班就係喺晏晝1點到2點半。星期日嘅班就係朝頭早9點半到11點，同埋第2班就係喺晏晝2點9到4點3。咁第7期星期六嘅日期咧就係2月8號、2月15號，連續2個星期六啦，然後就隔咗幾個星期之後就係3月1號、3月8號。咁第8期就係3月22、29同4月5號，連續3個星期六啦，然後隔咗3個星期之後咧就4月26號。而星期日嘅日期就係頭先星期六嘅日期嘅後一日啦。咁留意翻每一期嘅第3堂開始就可以報讀下一期嘅課程。課程日期會因應特殊情況可能會有所更改啦。咁留意翻網站嘅公佈啦。而第7期嘅課題咧就係數字猜謎、算式謎、平均問題2、等積圖形。第8期嘅課題咧就係質因分解2、比的應用1、路徑計算2、數長。而報名方法有2個啦，第一個就係親臨本會油麻地會址報名，第二個就係可以喺網站以電子方式付款報名。咁如果想查閲最新嘅課程時間表同埋報讀課程咧，就可以掃描以下呢一個 QR code 啦。跟住落嚟，我就會喺2期各揀一個課題入邊各揀一條題目咧，同同學分享一下。第一條就喺平均問題2入邊揀嘅，咁就話有 A、B、C 3個數啦。咁求 A、B、C 各自嘅值，即係 A、B、C 都要揾晒出嚟啦。咁咧，我哋而家知道 A 同 B 嘅平均數係29，B 同 C 嘅平均數係44，A 同 C 嘅平均數係53。咁我哋留意下 A 同 B 嘅平均數係 A 加 B 除以2啦。咁所以 A 同 B 嘅平均數係29，亦即係意味住 A 加 B 咧，其實係等於29嘅乘以2，咁即係58啦。而 B 同 C 嘅平均數係44咧，咁即係 B 加 C 係等於88啦。而 A 同 C 嘅平均數係53，即係 A 加 C 係等於106啦。咁好明顯啦，如果我哋將3個數加晒，3條式加咗嘅咧，咁我哋就會得到2個 A、2個 B、2個 C 嘅。咁所以即係話2乘 A 加 B 加 C 啦，咁就會等於3個數加埋啦。咁樣就係252啦。咁所以 A 加 B 加 C 就係252一半，126啦。咁於是啦，大家可以對比，逐條對比啦。我哋透過我當呢個2月1式、呢個2式、呢個3式啦。咁我哋透過呢一個 A 同 A、B、C 加埋係126呢個位咧，
一個咧，我哋同第一條式對比咧，大家發現其實多咗個 c 嘅啫。咁所以我哋知道咧，多咗個 c 咧，個數字就大咗126減58啦，大咗68。所以我哋就知道咧 c 咧原來係68嚟嘅。咁一樣道理啦，我哋對比最尾嗰條 a 加 b 加 c 同第二條式，我哋爭咗個 a 咧就細咗38，咁所以我哋就知道 a 咧原來就係38嚟嘅。咁同一個道理對比第三條式啦，咁我哋就知道爭咗20啦，咁所以 b 就係20。咁呢一個咧就係答案啦。然後咧第二個例子就係喺彼的應用1揀出嚟嘅。咁某小學將6年級嘅196個學生分成3組，咁就進行呢個植樹活動。咁已經知道咧第一組同第二組咧嘅人數係9:2，而第二組同第三組嘅人數咧就係3:8，係啦。咁即係點咧？即係第一組比第二組就係9:2，而第二組比第三組咧，咁就我哋試下比較晒三組啦。咁第三組咧就係3:8咁樣。如果咁樣寫咧，大家可能就會清晰啲睇到啦。咁我哋知道三組加埋應該係196個同學嘅。咁所以我哋希望揾到三組嘅比例啦。咁我哋就好簡單就可以知道每組有幾多人。咁所以唯獨是大家留意下啦，第二組個數係唔同嘅。咁正常嚟講，第二組係一樣噶嘛，即係同第一組比同第三組嘅比嘅情況下唔同，係因為我哋知道比例可以化簡噶嘛。咁所以佢係化簡完唔同。咁所以我哋只要令到第二組將佢擴到去一樣嘅話，咁我哋就得到三組嘅比例啦。咁2同3我哋可以擴到去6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只要將呢個數乘大3倍，咁第二組就會變成6啦。而第二個數乘大2倍咧，咁第二組都會變成6啦。咁即係咧，我哋就會得到27比6比16啦。咁樣，咁於是我哋就知道咧，原來第一組有3份加埋咧，咁佢就佔咗27份，即係27加6加16咧，就會等於49。咁大家可以理解比例咧就係有49份啦。咁第一組佔咗27份，即係49%27嘅。而第二組佔咗49%6，第三組就佔咗49%16。咁我哋用呢個就可以計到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計到咧，我哋就可以計到第一組咧，就係196，因為佢49份入邊佔咗27份，所以49%27啦。咁就會計到咧108個人。咁第二組一樣做法啦，就係196以49%6，咁就會計到24人。最後第三組咧，咁第三組可以用總數減翻走第一同第二組啦，或者我哋照用翻呢個方法啦，16%，咁就會計到咧64人。咁我哋就攞到咧個答案啦。原來就係第一組108人，第二組24人，第三組64人。咁最後咧，我哋尖子數學奧數訓練課程亦都有線上嘅影片嘅。咁佢同實體課程嘅內容係100%相同啦。咁係由經驗奧數導師錄製，詳細解釋筆記每一條嘅題目，不受時間同地點限制啦。只要同學可以上到網咧，咁就可以喺60天內咧無限次咁樣重播影片。
咁如果有興趣買線上影片課程咧，咁啊記得掃描呢一個 QR code 咧，跟住就跟住網頁嘅指示咧就可以購買㗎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多謝各位同學同家長嘅觀看，再見。